大家好，小鐵道今日小鐵咧會介紹太綿微影第46號巴士 B9TL 黃色牌車長訓練限定版。呢架車咧係今日同 YS07 Roblox MTR Bus 嗰邊同佢一齊買嘅，去荃灣80N 店。好啦，係啦，條片架車成身都有廣告，嗱，包括子女啊、獎學金、員工優惠站、員工康樂嗰啲免費家庭免費乘搭巴士、醫療及住院保險同埋交通意外法支援訓練啦，跟住就車長訓練，車頭又寫咗個車長訓練。係啊，招牌熱線27868702 KAB 或者龍運都得。係啊，提示一下，平時啲打嘅話都係黃色嗰啲嘅，不過呢次係肉色，即係代表係車長訓練緊嘅。係啦，車長訓練仲未退役嘅，就攞一架對比下啦。一個有廣告，一個冇廣告，唔使理呢啲仔細啦，只係你張凳入面嘅係肉色嘅，跟住下面嘅係灰色嘅。架車都好似冇咩好介紹，不過太綿微影第46號鴨蛋啦。不過點解樣樣都係綠色咧？我都肉色即係灰色咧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你哋想知道答案，問創作者。B9TL 車頭車尾未退役嘅，不過俾人哋改裝嚟去俾人哋改裝去做啦，做車長訓練啦。今日小鐵條片就嚟到咁多啦，多謝各位。